如果你咁啱刷到呢條視頻，如果咁啱你又想喺中山嘅市區買翻層樓愛嚟度假退休嘅，又想生活配套好嘅，不妨睇完阿 Sam 嘅呢條視頻啦。咁阿 Sam 咧喺早幾期嘅視頻咧已經係分享過我哋呢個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嘅一個情況啦。咁阿 Sam 今期嘅視頻咧就唔拍樓啦，因為阿 Sam 仲未同大家分享我哋呢個樓盤周邊嘅配套，同埋我哋喺屋苑出發去啲配套要幾耐時間。咁阿 Sam 今日呢條片咧就帶大家了解最真實嘅華潤人行公園四季所有嘅配套情況，好唔好？咁就各位朋友仔耐心啲睇完阿 Sam 呢條片啦，記得要幫阿 Sam 點翻個讚或者 share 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去睇啦。我哋而家屋苑嘅門口出嚟咧，咁呢個方向咧有條路出去，咁呢一個方向咧都有條路出去嘅。咁阿 Sam 今期咧就從呢條路出去，我哋兜一圈，翻到嚟呢度睇睇，我哋總共需要幾耐時間去到我哋呢啲配套。而家咧係5月18號嘅5點46分，阿 Sam 而家從我哋呢個小區出發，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商圈啦、我哋嘅醫院啦、我哋嘅公園啦，呢啲配套要幾耐時間，好唔好啊？為咗最真實，所以阿 Sam 咧要將呢個時間話俾大家知下。咁好啦，咁而家我哋就開始出發。我哋第一站，我哋先兜大家去到呢個最近嘅一個大型超市咯，好唔好啊？咁呢個超市咧就係我哋嘅大信新都會啊。咁對面呢度咧就係汽車城嚟嘅，呢個白色嘅呢棟樓啊，汽車城。咁斜對面咧仲有個我哋呢個彩虹歡樂世界遊樂場啊，係好多對小朋友活動嘅一個空間啦。呢個配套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嗱，咁阿 Sam 咧就一腳油門咧就到咗呢個紅綠燈嘅路口啦。而家係17點48分，即係5點48分啦。咁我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先所同大家講嘅呢個大信新都會。我揸車咧就1分鐘，我哋就可以到呢度啦。咁我而家就兜埋過去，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商場有啲咩嘅。17點52分，阿 Sam 等紅綠燈咧，2個紅綠燈都等我差唔多3-4分鐘啊。咁我而家就嚟到咗我哋呢個西區嘅大信新都會啊。咁呢個樓盤咧就係遠洋嘅啊。咁下邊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有好多商鋪、內街食嘢嘅、飲咖啡嘅都非常之多嘅。我行呢邊去啊，呢邊會睇得清晰啲。嗱，我哋睇過呢個角度，咁你好清晰咁見到我哋呢個大信新都會。1+1咧就係我哋中山最大嘅一個超市啦。入邊有買餸啊、食飯嘅，乜都有齊晒嘅啊。咁下邊咧可以見到飲檸檬茶噶啦、KFC 啦，同埋商場啦啊。所以個配套咧係非常之方便。如果你喺對面咧，對面就係我哋嗰個啱先所講嘅呢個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啦。我呢度可以望得到過去㗎。呢個位置對面望過去就係我哋嘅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啦。咁我哋步行過嚟咧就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第一站呢個大信新都會。同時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嘅街鋪啦都比較多嘅。咁而家我哋先切換下空鏡，拍一拍呢度嘅內容俾大家睇睇先，有啲咩嘅，好唔好？我哋商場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彩虹濕地公園啦。阿 Sam 而家要出發過去對面同埋中醫院嘅大樓，大家有冇見到咧？而家起緊嗰棟係另外一棟新嘅大樓。咁阿 Sam 而家就要過對面，帶大家睇下要幾耐時間，好唔好啊？同埋睇下最真實嘅市區嘅一個西區嘅情況。咁阿 Sam 啱啱拍咗啲素材咧，浪費咗幾分鐘。咁而家我哋出發過去
對面走。嗱，Sam 而家咧就到咗公園呢個位置啦。嗱，彩虹綠洲濕地公園，我哋對面就啱先就喺對面嗰個超市，大信新都會過嚟啊，就斜對面。咁呢度咧就係珍匯公館啦。珍匯公館後邊咧就係我哋嘅華園人行公園四季。咁帶大家嚟睇睇個公園有幾大，好唔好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公園嘅一個成個公園嘅一個規劃圖啦，都唔細㗎。你喺度晚黑食完飯出嚟散下步，喺度跑下步，非常之舒服㗎。呢度呢一帶，大家感受下。好可惜啊！而家個天落緊雨啊！咁啱先咧，阿 Sam 咧就喺呢度右手邊拍咗我哋呢個彩虹綠洲濕地公園啦。咁而家我哋前面呢度咧就係中山嘅中醫院啦，亦都係我哋小區嘅配套啊。步行過嚟咧就係幾分鐘時間就可以到達啦，非常之方便嘅。咁因為落雨咧又塞車，阿 Sam 就唔兜過醫院嗰度啦，阿 Sam 直接兜過嚟中旅彩虹呢邊，帶大家睇下我哋中旅彩虹嘅呢一帶嘅配套，好嘛？嗱，咁落雨咧，阿 Sam 就唔落車啦，接落嚟嘅視頻直接喺車上面去同大家去作為一個分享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華園人行公園四季出嚟嘅呢條路，一出嚟咧就到我哋呢個喜客多嘅呢條街啦。阿 Sam 等人都會將我哋呢個航拍視頻放翻上嚟俾大家睇得更加清晰嘅嚇。咁呢條商業街咧，酒店啊、麥當勞啊、肯德基啊，食飯㗎，你睇下酸菜魚喎、牛雜啊、餃子啊、麻辣燙啊、大家樂啊，咩都有晒嘅，即係吃喝玩樂樣樣齊全啊！咁而家我哋再往前行咧，見到肯德基、KFC 必勝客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中旅彩虹嘅一個商業配套啦。咁中旅彩虹隔離咧，就係呢個我哋嘅一個商業街，大家可以見到銷售中心嗰兩個字嘛，嗰幾個字。咁呢條街咧，佢呢個大型商業體咧，佢有呢個健身啦、電影院啦，同埋我哋最緊要嘅返香港嘅直通巴，就係我哋嘅呢個永東直通巴啊。咁呢度咧就係阿 Sam 所講嘅呢個大型綜合體啦，大家可以見到嘛，啱先講嘅電影院啦、影城烤肉店同埋我哋返香港嘅一個永通巴可以返到我哋香港好多個地點㗎。如果各位朋友仔喺香港返嚟咧，就直接選擇呢個永東巴咧，就可以直接嚟到我哋樓盤附近。咁行路返去咧，就2-3分鐘就可以到屋企㗎啦，非常之方便嚇。咁前面嗰度有個新開嘅超市，就早1-2日開嘅。阿 Sam 咧都拍咗航拍㗎啦，咁直接就航拍上面展示俾大家睇啦。咁阿 Sam 而家就喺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出嚟兜咗一圈，兜咗一圈嘅配套俾大家感受完。成個樓盤嘅配套周邊有啲咩嘢係咪啊？食飯嘅就已經有3個商圈啦，咁醫院又有，我哋嘅公園又有，所以你選擇市區咧，無疑嚟睇睇西區嘅配套，佢嘅配套真係非常之齊全嘅。因為學校咧對於好多香港朋友咧係唔需要嘅，比較少喺呢邊返學㗎啦，小朋友基本上都冇可能，基本上都係為咗返嚟退休養老或者返去度下教咁樣嘅，先會返嚟內地呢邊居住定居咁樣嘅嚇。咁視頻咧，阿 Sam 就分享到呢度啦。咁而家我轉返嚟嘅呢個方向咧，就係兜返我哋呢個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咁隔離呢個咧就係中國銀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中旅彩虹亦都係香港嘅麗新集團一個上市嘅發展商咁而家咧就兜咗返嚟我哋呢個公園四季嘅呢個位置咁視頻咧就基本上到呢度啦，分享到呢度啦嚇。咁各位朋友仔，如果對西區、對市區、彩虹片區咧，仲有啲咩唔明嘅，
都可以私信翻阿 Sam 嚇，或者你喺中山、珠海想買樓嘅，有啲咩地方唔明㗎，又話想睇睇㗎，阿 Sam 都非常之樂意先出嚟拍俾大家去感受一下先，先多了解，再到下一步出嚟實體咁樣去考察呢個地方啱唔啱你。但係我相信咧，阿 Sam 咁樣嘅方式嚟展示俾大家睇咧，係非常之全面嘅。你可以見到樓盤附近有啲咩嘢嘅配套啦，係咪？咁如果關於樓盤嘅戶型，你想知道可以睇翻阿 Sam 早幾期嘅視頻啦。阿 Sam 係有拍到我哋呢個公園四季嘅一個戶型嘅，同埋我哋嘅小區嘅一個環境綠化嘅一個情況啦嚇。咁今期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就下期再見啦，拜拜。